歡迎大家繼續同我深挖共情呢個主題。問下各位家長，若果仔女或者朋友過嚟同你訴苦，你好心幫佢分析，俾解決方法，講咗大半日，對方反而更唔高興，甩咗句，同你講都冇用，你仲懵盛盛，心諗明明係好心，點解會咁對我？呢個場景好多家長都有共鳴。從溝通研究角度睇，呢個正係我哋最易踩中嘅雷區。錯就錯在你太急於反應，急於拯救對方，卻冇接住佢當下嘅情緒。原來急住俾建議，追住問問題，呢啲理所當然嘅回應喺共情研究入面，好多時都係幫到忙。大家代入呢個情景，諗下仔仔放學翻嚟掟低書包，嬲爆爆咁話：我唔再同阿小強玩啦，我點都唔會再同佢玩噶啦。你第一反應係咪想即刻俾主意？呢個反應好正常，但正正係共情嘅第一個絆腳石。Dr. Wong 整理咗家長最常犯嘅3種錯誤回應。第一種，說教派，仔女一講完你就話朋友吵架好正常，諗下自己有咩做得唔啱，去同佢道歉啦。我以前都成日咁樣講嘢，覺得要幫仔女擺平問題。而家多了解共情，先知道呢種做法純屬家長自嗨，完全冇顧及仔女情緒。第二種提問派，連珠炮式追問，點解啊？發生咗咩事？係咪佢欺負你？共情研究顯示，呢堆問題只會令佢更煩躁。佢當下只想宣洩情緒，唔係接受盤問。呢種追問本質係情緒壓迫。仲有暗諷派，陰陽怪氣咁話，你以為人哋好鍾意同你玩咩？佢以後未必想同你玩啦。說教同提問派初衷都係關心，但點解會弄巧成拙？呢個就係今日重點研究嘅核心。關鍵就係家長嘅焦慮，我必須即刻解決問題嘅焦慮。從心理學研究睇，見到仔女有情緒，我哋就下意識想介入指導，卻忽略咗共情第一步。唔係解決問題，而係接納情緒，先停低聽佢講完。況且你嘅追問往往帶住強烈嘅預設，問係咪佢欺負你？你心入面已經有個劇本，唔係聽仔女講，只係找證據印證自己嘅諗法。佢嘅真實感受早就被忽略，呢個係共情溝通最易被忽視嘅誤區。我哋總係無意中將仔女嘅情緒傾訴變成單向說教。呢個完全違背溝通研究結論。共情嘅核心係讓對方多講，我哋少講，甚至先唔好講。既然呢啲回應都係坑，正確做法係咩？大家可能覺得要問開放式問題，但最反直覺嘅研究結論係正確做法簡單到離譜。仔女話：我唔再同阿小強玩啦，我點都唔會再同佢玩噶啦。專業回應就2句。望住佢平靜講，哦，係啊，或者重複佢嘅話，哦，你唔想同阿小強玩，冇多餘說話就咁結束。大家可能覺得離譜，但呢個正係小即是多嘅共情智慧。大家係咪覺得係啊，太敷衍？關鍵唔在於說話，而係非語言信息。共情研究有個重要結論。溝通效果70%以上取決於非語言表達，但係放低嘢，專注望住佢，帶住真誠講，傳達嘅就係我喺呢度準備好認真聽你講所有情緒。重點係俾仔女創造安全不評判嘅空間，等佢敢講，願意講。好多家長只關注講咩，忽略咗點樣講，用咩態度講。呢個技巧叫初步聆聽。重點係先唔好表達意見，似塊鏡如實反映對方情緒，讓佢感覺到被睇到、被理解。一齊睇實際對話效果。我唔想再同阿小強玩啦。哦，係啊，你唔想同阿小強玩。好啦，個細路仔就會繼續答。佢每次輸咗都打人嘅。哦，佢每次輸咗都打你，係咪啊？上次佢玩跳飛機，佢輸咗踢咗我一下。哦，上次你哋玩跳飛機，佢輸咗踢咗你一下。核心就係不干預、不評判，只接納，
讓仔女按自己節奏講感受。呢個驚人嘅研究結論，家長一句唔問，得到嘅信息比追問多好多，更真實。因為呢啲話係仔女自願講嘅，冇被壓迫，係最真實嘅感受。反觀我哋嘅追問，好多時係逼佢講我哋想聽到嘅答案。呢個真係顛覆認知，總以為要不停提問先能挖真相，點知唔問先能聽到最多真話。再睇一個好多家長都遇到嘅例子，兄弟姐妹間嘅比較心態。點解家姐會收到咁多生日禮物嘅？仔仔見家姐收好多禮物，問點解家姐可以收咁多新禮物嘅？背後係失落、委屈。但係我哋嘅第一反應往往都錯咗。好多家長，包括以前嘅我，會即刻說教，生日禮物係大家嘅祝福，你要為家姐開心，唔好咁小氣。呢種口吻好熟悉，但從共情研究睇，呢個最傷人。本質係否定仔女嘅情緒，潛台詞係你唔應該妒忌，有呢種感覺係錯嘅。仔仔本來就委屈，再被否定，點會願意同你多講？佢有個紅啤啤我都冇。嗱，前面嗰句個焦點係咪好多生日禮物啦？姐姐收到好多生日禮物。而家焦點原來係發現呢個細路仔其實佢最 care 係家姐有紅啤啤，但係佢冇。好，嗱，我先講咗初步聆聽，家長應該點做先？哦，係啊，係喎，姐姐收到個紅啤啤禮物喎，得唔得？嗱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同埋咧，你有冇發覺咧？如果你等個細路仔慢慢講嘅時候咧，其實所有個問題源頭咧，係喺佢嘅情緒裏面。只要個情緒被表達咧，你就會揾到個問題個關鍵點喺邊度啦。大家有冇留意？原來個關鍵點咧喺個紅啤啤度嘛。關鍵點唔係喺家姐好多生日禮物度嘛？係咪啊？好，嗱，我哋再睇埋呢個對話會係點發生落去先。咁啊，細路仔會繼續講啦吓。我收到嘅禮物咧，全部都係朱古力。好，如果你用初步聆聽咧，你就會話：哦，係啊。你收到嘅禮物咧，全部都係朱古力，係咪？就係咁樣啦。好，淨係呢三輪嘅對答，你有冇發覺你開始捕捉到細路仔個心結喺邊度咯？原來個心結係佢好想有個紅啤啤嘛，佢自己冇嘛，係嘛？至於家姐係咪好多生日禮物？至於我係咪收到嘅全部係朱古力？原來呢個唔係重點喎。所以如果你要解決佢呢個唔開心，個重點係佢冇紅啤啤，個重點唔係喺家姐有好多生日禮物，個重點唔係喺我全部收到嘅係朱古力。大家有冇發現啊 ？OK， 咁成個問題咪呈現咗個核心喺邊度咯？但係如果調翻轉，你聽第一句說話，就用你啲咁嘅心靈雞湯啊，又用你啲好正面嘅思維啊，又想轉個圈嚟去教導佢啊。結果係乜嘢咧 ？You miss the point， 你都捉唔到個重點。個重點點樣捉出嚟？個細路仔講下講下就會講出嚟，就唔需要你估，係嘛？所以我哋成日話喺共情裏面，其中一樣嘢就要阻止家長太多嘅預判行為。共情嘅第一步係接納情緒，情緒本身冇對錯。家長好中意用呢種心靈雞湯式回應，點解？因為我哋急於取消仔女嘅負面情緒，想用正能量蓋住，假裝佢唔存在。但係負面情緒唔會消失，蓋住只會越積越多，最後爆發。呢個係共情溝通嘅大忌。略咗仔女當下最需要嘅唔係建議同正能量，只係單純嘅陪伴同理解。情緒本身冇對錯，行為先有。妒忌、憤怒、委屈都係正常情緒。仔女宣洩時，你急住灌正能量，就好似佢想倒垃圾。你硬塞一束花，比佢時機唔啱更令人反感。呢個比喻精準講出共情核心：先接住情緒，再解決問題。情緒最核心嘅需求係被理解、被接納，唔係被糾正。情緒宣洩完，仔女自己會平靜，
理智上線後再引導先有用。呢個順序絕對唔可以顛倒，好多家長都搞反咗。再講一個常見誤區。哎呀，我畫呢幅畫真係畫得難睇啊！但係如果用初步聆聽，我哋會點做啊？哦，係啊，你覺得呢幅畫畫得唔理想？嗱，你可以喺呢度咧擺入一啲字眼咧，去減輕佢嘅程度。嗱，that's all right 嘅。你畫得唔理想啫，唔係難看。咁當然你唔需要質佢啦。你複述佢嘅說話，你用咗不理想咧，其實就已經減輕個程度。嗱，咁樣都 OK 嘅。嗱，跟住細路仔可能會咁講啊吓，我本來想畫條魚嘅，睇下而家畫到成條草咁樣。好，初步聆聽會點做啊？哦，係啊。哦，原來你覺得你畫起上嚟唔似條魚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細路仔講，如果我有支粗啲嘅畫筆就好啦。如果你初步聆聽，你會點做？你就話，哦，係啊，你想有支粗啲嘅畫筆。嗱，大家有冇發現一樣嘢咧？講到後尾嘅時候，當個細路仔不斷去吐露佢嘅心聲嘅時候，你係咪開始明白更多關於佢第一個說話後邊隱含嘅嘢啊？如果佢一講呢幅畫真係，我畫呢幅畫真係畫到好樣衰啊！原來個細路仔緊成件事嘅核心點，就係佢好想有支粗啲嘅畫筆，令到佢畫到一條似魚嘅魚。而當個細路仔好自然流露嘅時候，我想問啦，當佢答到第三句嘅時候，你要幫佢去解決呢個問題，係咪容易好多啊？你係咪捉到個重心喺邊度啊？而且嗱，留意咯，我哋一般人都係咁啊，都唔好講細路仔。我哋通常第一句嘅說話咧，表達我哋情緒，總係放大咗嘅。慢慢你等佢一路講落去，講到好細緻嘅時候咧，哦，你發覺件事原來 no big deal。係嘛？哦，原來你就係為咗畫出嚟唔似條魚似條草啫。咁又唔係真係，即使係難睇都好啦。原來呢個問題要解決都唔難。但係如果講咗第一句說話，而呢一句說話嘅情緒被放大咗，你就即刻跳落去，即刻同佢去搞一大套大道理啊、心靈雞湯嘅時候，咁你係咪成件事係？即係 miss the point， 又做得唔好，你又唔知佢後邊個情緒點喺邊度，跟住又用咗你啲錯誤的預判。個重點就係你以前嗰啲方法，一來低效，第二中唔中用神，第三細路仔嘅情緒冇倒出嚟，積住咗，耐咗個細路仔就唔會想同你講嘢啦，係嘛？好多家長唔知點解啊。唔知點解個細路仔太太唔想聽你講嘢，但我而家話俾你聽，如果從啲例子你就明點解件事會係咁樣發生啦，係咪？好，再講少少加強版。嗱，頭先咧學嗰種咧就哦係啊，跟住重複佢嘅說話嘛。其實呢啲以下嘅呢啲表達方法都得嘅。我明白，哦原來係咁啊，誒講嚟聽下，可以理解嘅。我聽緊啊，你繼續講落去啊。等我了解一下先。嗱，呢啲說話又係啦，好簡短，而佢嘅作用就係咩咧？我準備聽你講。所以咧，你發覺呢一紮嘅說話咧，其實個核心點就係呢句，用呢句說話表達咗啦。想令個細路仔覺得我正在聽，請你繼續說下去。嗱，下邊咧同大家分享另一個例子吓，一個幾生動嘅例子吓。主角係一個中學生嘅女生，咁佢一日一翻到嚟嘅時候咧，就大聲咁講啦：我今日俾人滴咗去校務處問話。好，咁你聽到呢句說話咧，你就感覺到後邊好多情緒啦，好多話要講啦。我先講咗一啲唔恰當回應方法吓。乜嘢？又俾老師滴咗去問話，你掂噶啦你。好嗱，呢啲嘅嘲諷啦，呢啲十二雷區裏面其中一啲啦。今次你應該學乖啦啩？呢啲口吻就係批評嘅口吻啦。李 Sir 冇你講得咁差係咪啊？好，呢個係質疑啦。乖女，你要學得自律啦。嗱，呢啲係講道理啦。
嗱，如果你係好習慣用呢啲咁嘅方法去回應細路仔咧，嗱，又係一定要搣甩佢啊！唔搣甩就冇計傾啦，好快個細路仔同你。OK， 好，嗱，我哋試下聽下呢個對話。我今日俾人的咗去校務處問話，哦，係啊，因為咧阿李 Sir 話我上堂嘅時候咧太多嘢講喎。嗯，我啊真係頂佢唔順啊！佢上堂嘅時候唔係講自己嘅困擾，就係講佢自己有幾叻，我哋都聽到厭啊！佢仲竟然好有興趣講落去，真係頂唔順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上咗啲咁嘅堂，你話我係咪好慘啊？咁我咪同隔離嗰個傾下偈咯。點知又俾佢及到，仲話我哋兩個影響其他人上堂。佢又唔諗下邊個先至係最影響同學上堂嗰個咯。我聽緊啊，你繼續講啊。如果老師教得好啊，我好肯定我一定會聽書咯。但係遇到阿李 Sir，哎呀，我都冇嘢好講。明白。我有時諗下都冇辦法，鬼叫你遇到啲咁嘅老師咩？咁樣唯有習慣一下啦。因為如果佢搞到我讀唔好呢一科，入唔到大學，咁我就好慘啊！咁啊，用咗頭先就係，哦，係啊，哦，繼續講啊，我聽緊啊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就用呢啲方法。咁用呢啲方法嘅時候咧，你就發覺嗰個女咧就一五一十將佢上堂見到嘅情況啦，點解俾阿李 Sir 捉咗佢啦，佢點樣睇阿李 Sir 教學嘅情況啦，以至最後佢都講到一啲解決方法就係，我應該點樣去面對呢個李 Sir 啦咁樣。嗱，成件事咧其實就好成功啊，因為即係成個對話咧，通過呢種初步聆聽咧。咁你就發覺咧，係個細路仔好完整地講咗成件事嘅前因後果，而當佢講完之後咧，其實佢嘅情緒就已經平復咗一大半噶咯。所以我哋做共情咧，記住咧，真正平復細路仔嘅情緒係靠佢表達，而你聽佢講嘅呢個過程，只要完整地做到咧，佢嘅情緒就釋放咗好多啦，就唔需要你好多安慰啊，唔需要你咁多心靈雞湯。比你做呢啲嘢更加有效，而同時個細路仔會覺得佢同你好貼近，因為你跟得到佢想講嘅嘢，你明到佢想講嘅嘢，係嘛？所以成個效果係喺共情嘅角度係非常好嘅吓。停啦，女仔倒完情緒垃圾，仲主動諗未來，找解決辦法。共情嘅終極目標唔係幫對方解決問題，而係幫佢理清情緒，讓佢自己有能力解決問題。最後總結今日研究重點：初步聆聽嘅3個核心好處，家長一定要記好，多實踐。第一，俾對方最需要嘅情緒接納同關注，讓佢感覺到被睇到、被理解，呢個係共情核心。第二，避免打斷對方思路，讓佢宣洩完心裏垃圾，情緒平復先能解決問題。第三，避免我哋憑片面信息，太早做錯誤預判，俾錯誤建議，好心做壞事。呢3點係初步聆聽嘅核心優勢，亦都係共情研究嘅關鍵結論。呢個原則唔單止適用於親子溝通，夫妻、朋友、同事之間都一樣。好多對話傾唔落去，唔係因為唔愛、唔關心，而係太急住表達自己，忘記咗聆聽。共情研究早就證實，傾聽先至係最有效嘅溝通方式。期望大家都能學會初步聆聽，學會真正嘅共情，擁有更舒服、更溫暖嘅人際關係。我哋下次再見。